係，hello，盧 L 做 N 呢個咧就係而家你見到呢個畫面咧，就係之前我哋講嗰個 prototype 啦。我哋做咗一個prototype 關於呢個照護即係護老院嗰個系統啦。咁就我會做一個好簡單嘅 walkthrough 啦，咁俾你即係有個感覺就係其實呢個係咩一回事咧。咁就好簡單咁，我 log in 啦，入去個 system 嗰度，同一般嘅系統冇乜分別啦。好啦，咁一入到去嘅時候，見到呢個版面咧，就係根據每一個用戶啦，佢設定咗自己一入嚟嘅時候見到啲乜嘢啦。咁可能個個都唔同嘅，有啲人中意睇今日任務，有啲人可能睇異常報告咁樣，異常警告咁樣。咁呢個係 depends 嘅。OK，咁或者我就好簡單啦，喺左手邊你都見到，咁我可以 walk through 下啦，呢個系統大約係咩一回事啦。咁首先譬如就係用戶啦，即係啲 user 其實喺邊度 maintain 嘅咧，就會喺呢度 maintain 啦。咁你可以隨時新加啦，亦都可以俾每一個角色一個唔同嘅角色俾佢哋啦，即係 apply 一個角色俾佢哋。咁呢度所有啲角色咧，其實都係自己定義嘅。咁陣間我可以再 show 俾你睇啦，喺邊度定義啦。咁就譬如話，OK，你呢度可以睇到啦。另一啲就係嗰啲服務啦，我哋即係喺嗰個護老服務上裏邊會有一啲咩任務或者有啲咩項目啦。咁呢個都係可以隨意加減嘅。咁或者我做一個好簡單嘅 example 啦，譬如我而家加一個叫口腔護理嘅，OK，咁就屬於健康嘅簡單咁啦。咁呢度就會多咗一個口腔護理。咁呢啲設計咗嘅項目其實我嚟做乜嘢咧？呢個就係我嚟可以配合翻啦，每一個院友啦，佢每一日或者每一個時段，佢需要有啲乜嘢唔同嘅服務俾佢咁樣咯。咁呢度亦都有一啲自定義，亦都係可以自己 define 嘅一啲我哋叫警告嘅規則管理啦。咁就譬如話我要 check 啲乜嘢 alert 嘅，要 check 譬如血壓異常啦，或者可能體温異常啦，或者可能大便唔順暢啦，或者 whatsoever，任何你可以自己 define 嘅嘢，好似頭先一樣啦，你係可以自己去定義嘅。咁定義咗之後咧，咁呢個就會變成一個 alert 啦。咁呢啲 alert 咧就會喺適當嘅時候啦，即係觸發到嘅時候咧，佢就會變成一種警告啦，咁樣 send 出去。咁就你可以睇到啦，呢度裏邊咧我哋所做嘅任何嘢咧，都會有呢個 AI 嗰個所謂處理日誌，就係其實就係個 audit log，巨細無遺咁樣講咗咧邊個人幾時做過啲乜嘢，裏邊有啲內容係乜嘢啦，你都可以睇到啦呢度。咁譬如呢啲每一個單獨嘅咧，其實你可以一 cut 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睇翻 detail 咧，究竟係一啲乜嘢嚟嘅。咁就呢個基本上係維護嗰部分啦，咁我唔詳細講啦。OK，咁就長者嘅檔案嗰啲啦，基本嘢啦，咁我呢度可以隨時去加減長者嗰啲 information 啦，有基本嘅資料啦，即係名啊、出生年月日啊、基本嘢啦、身高嗰啲咁樣。咁亦都有啲比較特別啲嘅，關於譬如佢有冇主診醫生啊，咁嗰個聯絡係點樣啊？咁呢啲係可以擺落去嘅。咁或者如果有保險啦，佢嘅保險信息係啲乜嘢咧？邊間公司啦？咩號碼啦？咁如果護理嗰方面，佢係需要點樣嘅一個設定啦，或者一個即係plan 啦，咁呢度亦都可以設定啦。咁呢度亦都可以就係 define 佢所謂定期任務，就係譬如佢每日嗰個生活嗰個流程啦，我哋可以喺呢度加減嘅。其實咁亦都有家屬嘅管理啦。咁譬如有親人啊，咁我哋可以隨時加翻佢啲家屬嘅 information 落去。咁亦都有一項咧，就係附件啦。呢個其實係幾好嘅。呢個譬如 for example，佢有一張 paper 嘅 ICP，可能我哋會喺呢度 attach 落去啦。咁同時亦都可能佢有啲生活上嘅照片，我哋都喺呢度 attach 落去啦。咁呢啲所有 attach 咗落去嘅 attachment 咧，就會作為將來咧可能即係交俾家屬嗰份定期嘅關於院友嘅 report 上面咧，我哋可以選擇性咁樣將佢搬翻出嚟咯。呢啲乜嘢？咁呢個就係關於個長者嘅檔案嗰個維護啦。咁亦都有家屬嘅管理啦。咁亦都有
呢個所謂媒體資源其實就係、譬如我可以放影片啦，我可以放相啦，關於嗰、個院友嘅，譬如你見到呢度有啲寫住嘅，譬如話劉大軍院友曾經有過一個聲音分析記錄，咁呢啲係聲音啦，咁有啲可能係photo 啦，有啲可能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 video 其實都可以嘅擺喺呢度。咁你亦都見到啦，即係呢度另外一個就係可以 maintain 翻週期要做嘅嗰啲所謂任務啦。咁呢度亦都係一樣咯，其實就係自定義嘅。然後呢啲定義咗嘅任務咧，就可以安排放翻喺每一個唔同嘅院友身上，因為唔同嘅院友有可能佢需要嗰個任務咧，其實可能有啲係有少少唔同，譬如有高血壓嘅，佢可能要特別係需要多一個叫做血壓監測。咁譬如係佢一定要即係佢要留意佢嗰個排便嘅咁樣，咁可能就要加入一個排便記錄。咁其他院友未必一定需要。咁所以呢個就係、當然呢個任務你可以再加啦，不停咁加落去。所有呢啲任務個重點就係呢啲任務會最後咧會去 attach 翻落去嗰個院友身上。咁就好造成咗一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啦，就係以院友為中心咯，所以乜嘢都係同個院友本身有關嘅。咁另外啦，好簡單講講啦，我哋有啲好簡單嘅 dashboard 啦。咁當然而家呢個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啫。咁即如果個 client 需要，即係或者竹林明堂好似睇完之後覺得好有興趣喎，呢個都好喎，咁可唔可以加多啲唔同嘅dashboard 裏邊嘅圖啊，或者係 chart 啊上去？咁其實我哋呢個程序都可以做到嘅。Providing that 即係喺翻嗰一抽系統裏邊，即係個 system 裏邊嗰啲 data 啦。咁另外我哋呢度亦都有一個異常嘅警告嘅一個 board 啦。咁呢個 board 就係其實喺裏邊講咗，即係 capture 到嘅 warning 啦。呢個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即係有啲異常狀況，如果 hit 到嘅話咧，佢就會喺呢個 board 嗰度 display 出嚟嘅。咁你可以 imagine 啦，呢一個有個大電視放喺個 reception 嗰度喺上面嘅時候咧，咁一眼就可以睇到有幾多 warning，咁你都睇到個 warning 係啲乜嘢嘅，同埋呢度係可以 allow 咧你去操作定係唔操作啦。即係你處唔處理呢件事，你可以一路擺咗喺度唔處理，或者你處理完，或者你點樣處理。咁譬如你 click 一 click 嘅時候，你就可以即係去確定你點樣處理啦呢一樣嘢。咁就亦都可以show 俾你睇個 detail 啦，呢個係屬於啲乜嘢啦。咁就另外通知中心啦，譬如你有啲突發事件咧，你想打段 text 或者打多個 message 咁樣，你就可以即刻喺呢度做完之後咧，就發送俾相關嘅人員啦。當然你要 define 咗即係相關嘅人員喺邊度先啦。咁就其實係啲 user 嚟嘅啫，最主要係。咁你假設你成間護老院所有嘅員工即係相關員工，佢都需要接收呢啲咁嘅可能特別嘅信息嘅，咁佢就全部你將佢 set up 晒喺個用戶嗰度 as user， 咁就 OK 㗎啦。咁當然呢個可以 send 晒俾全部人啦，按呢個特別嘅群組或者按呢個特別嘅人員去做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方便咧，就係話當一啲員工啦，佢可能唔係成日睇住個手機啊，或者唔係成日睇住個平板嘅時候咧，我哋就可能咧就利用呢啲呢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譬如有啲特別嘅信息，我哋要發俾佢嘅，譬如話你照顧緊張婆婆，張婆婆突然有狀況喎，咁可能佢其實已經處理緊黃婆婆嘅當時，咁但係佢見到原來有特別嘅狀況，咁所以咧就可能佢要放低黃婆婆，即刻走去見到，即刻走去丟回嗰張婆婆啦。咁呢個係即時嘅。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你就可能即係冇呢樣嘢嘅話咧，可能你要周圍揾翻嗰個姑娘去照顧翻呢件，即係處理翻呢件事啦。咁另外咧，呢度我哋有一個簡單嘅報表中心啦。當然呢個係 prototype 啦，我哋未特別去點樣 design 嗰個layout 應該係點樣。但係其實我哋嘅目的咧就係話呢啲咁嘅報表可以隨時出啦，亦都係希望咧可以喺佢哋出每一個月嘅月結單俾翻個家屬嘅時候，或者俾翻個院友嘅時候，我哋同時間 attach 翻一份咁樣嘅 report 俾佢睇啦。呢個就係關於即係呢個院友當月所有嘅相關嘅 activities 或者資料或者身體狀況所有嘢我哋做一個 summary啦。咁就希望就係俾翻一個感覺咧，就係嗰個
家屬又好，或者個院友，佢收到嘅唔係淨係一份帳單，而係佢收到即係一份相關於個院友嘅 information，咁就俾個家屬或者嗰個俾錢嗰個人啦，嗰個感覺就係我唔係淨係俾錢收到張單又要俾錢啦，我其實同時間我係可以收到相關即係院友嗰個 information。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盡量希望做到人性化啲咯。咁就基本上就大約係咁啦。咁另外再可能講一講就係即係關於嗰個audit 方面啦，呢個系統可以點樣做到咧？咁呢度有一個見到左邊有一個叫審計日誌啦，其實就係個 audit log 嚟嘅。任何喺呢個系統上邊，包括我喺外邊 capture 嘅 data 又好，包括我喺手機嗰度做咗嘅所謂嘅任務嗰啲 transaction 又好，只要係同呢個系統連結嘅，佢就會留低一個記錄。咁呢個記錄咧就係方便萬一冇事啦，有事嘅時候出咗事故嘅時候，可以俾即係去嚟審查嘅人好清楚咁睇到成條資訊鏈喺譬如某一個院友喺某一段時間所發生過啲乜嘢事。咁呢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係 for 即係 audit 用嘅啦。咁就係我哋曾經改過啲乜嘢啦？系統裏邊，譬如你見到呢度操作人係系統管理員，即係我啱啱做嘅，我做過一個 update 嘅動作，update 咗啲乜嘢咧？update 咗個老人檔案。咁當然啦，呢度你 detail 咧，我哋可以再撳入去睇啦，去睇翻就係咁你改咗啲乜嘢啊？究竟咁目的咧就係希望留翻所有嘅 traceability， 無論係系統裏邊嘅即係數據嘅更改又好，實際上嘅操作，即係每一項操作，即係頭先嘅審計日誌啦又好，我哋都留翻一個詳細、完全完整嘅資訊鏈，關於嗰個院友。咁亦都係會配合翻我哋即係一路講嘅，就係我哋所有嘢都係以院友為中心。咁至於另外一啲就比較系統少少嘅啦，就係關於譬如邊個人曾經入過呢個 system 咁樣，就放一啲譬如即係如果要做一啲IT 方面嘅 audit 咁我哋都知道啦，佢喺邊度嚟喺邊個地方嚟OK 用咩形式登入咁樣咧。咁呢個系統最後講一講咧，就係我哋可以中英文啦，即係呢個係中英文對照嘅。咁你見到我一撳嘅時候，佢就轉咗啦，中文同埋英文。咁裏邊嘅嘢咧，其實原則上咧，即係除非你 input 嗰陣時，因為有啲 input 嘅 information 係中文啦，我哋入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基本上即係英文就歸英文，中文就中文咁樣咁你可以見到啦，啲所有呢啲全部都轉晒做英文㗎啦 ，notification 呢啲咁樣轉晒做英文。咁如果譬如我一撳佢係同步 real time 嘅，我一撳佢即刻轉，佢唔係話要等要 refresh 要咩。咁呢個就係我哋個系統嘅設計嘅好處，就係任何嘢只要你一捉到呢個系統嘅時候，佢係會 real time 即刻 update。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就即係睇下遲啲可能有機會嘅，可能我哋就可以再 detail 再斟酌一下啦，關於呢一部分。咁至於關於嗰個 mobile voice 嗰部分咧，就我哋暫時未能夠做，因為我哋而家搞緊嘅就係嗰個由嗰個 voice 轉做 text，然後再 capture 嗰部分。咁嗰個係相對上嗰個需要嘅技術嘅含金量係比較高啲，咁即係時間可能要長少少。咁你或者可能遲一步，我哋如果做好咗之後，我哋或者抽個時間都可以再睇一睇啦。再唔係嘅，其實可能淨上去，我哋預計都係上去，譬如下個禮拜，如果有機會上到去竹林名園嘅，咁其實我哋上到去下個禮拜應該都差不多應該搞得掂嘅，關於個 mobile 嗰部分。好，咁就暫時到呢度咁多先。咁就如果有乜嘢咁，你可以 drop 低啲問題啦，然後 anytime 問我哋啦。